係啊，你跟導航？咁我係跟導航啊嘛，你到咗你自己睇下啦，你唔啱你可以投訴，睇下我係咪跟導航。我知你遲少少啦，392喺呢度。咁我呢前面冇得停車啊嘛，老細。哇！你咁樣做生意㗎你？咩我咁樣做生意啊？咁我睇。哇！你咁都得啊？392號啊，呢度唔係呢度3。哇！我唔知你係到咗啊，我依家有單啦。我冇可能同你玩咯，係嘛，大佬？我要揾食啊嘛，大佬。喂，你唔係你元朗係細聲啲，細聲啲。咁我係到咗細聲啲，你冇撚嘈啊！乜你嘢冇撚嘈啊？咁咪到咗啊嘛？未到啊嘛？點解？我點知啊嘛？你要揾嘅話，你坐的士啊嘛，大佬，我定位啊嘛，點對點啊嘛。咁佢俾地址啊，即係俾錯啦，係咪啊？我唔知喎。你點對點啊嘛，大佬？你乜你可以打電話上台反映。得，冇問題。係咪先？啊，開門咧？開門你咪自己開咯，嗰個向後跛啊嘛。向後跛啊！開啊！我屌你老母啊！我記撚住你車牌，你死撚得。屌你老母係臭閪死閪仔屌！哦，記得你啊！屌你乜女方啊！屌你老母！你而家唔家產，你咁撚樣做生意。乜撚嘢啊？你死得啦！啊唔家產！屌你老母臭閪死人臭明星！屌你老母係臭閪！坐唔撚起車冇撚坐啦！屌你老母！